26包。咩嚟㗎？唔知，但係 basic 嘅喎，一出場打得佢咯，其實都唔錯。第27包啊 ，Next Ball， 脆菇蟲啊，講嘅。第28包，OK 喎，係咯，保呢張唔師啊錯啊，係咯，後邊做保師啊，唔使出場㗎，打場。嗰波好少血嘅。係啊，少血咯，最大問題係少血咯。第29包，係你想係咯，想點啊？第30包嚟開。哎呀，OK， 第30包又係火啊！唉，不過不你真係好屈機嘅啫。係啊，不過不失啦，重就屈機啫。 30唔係咁啲。第32包，水煮初階都俾好多，但係中間冇。誒，袋手你呢個係咯，又係巴打碟。一槍殺咗我。好，第33包。頭先我哋開咗呢張話正，而家有張閃嘅俾你啦。袋手，再嚟都係袋手。34包已經睇到啦，冇錯，係傻鴨。喂，哇！呢隻係啦，你翻我知嗰張啊。左手邊呢張咧就係阿 Kaiser 喺呢個 Release Event 度攞到嘅呢隻貝貝龍，呢張咧就我哋啱啱係啦，有個我哋叫做水閃啊，就係佢閃嘅時候咧係藍色為主嘅，係啦，係嘛？冇睇錯，係啦，藍色為主嘅閃就完全唔同閃噶，成張閃同埋一個叫做輕微嘅閃，見到超大分別啦，翻本噶咯，我哋而家叫做係啦，一張呢啲普通膠嘅嘢咧，套餐人哋話賣到40-50蚊美金，會唔會有期先？第35包，好啦，最後2包啦，嚟多一張嚟，咁邊啊？哇，路雲如海真係。係啊。OK， 喂，呢個儲住最終 OK， 最後一包啦，水煮2階。好，睇下最尾呢張咩先。哦，高超啊 OK， 好，我哋就係30包嘅內容就係咁樣啦，我哋開晒30包卡啦。而家咧就回顧翻咧，我哋究竟開咗啲咩好嘢啦？一開始講嘅目標就係話想有太陽月亮嘅御三家嘅 GX， 咁結果我哋點樣咧？結果我哋咧就3隻御三家嘅成條 line 都有噶啦，火柱 GX， 我真心覺得咧草主嗰個咧 design 咧 GX 同埋唔係 GX 爭好遠，靚好多 GX， 同埋我哋咧就最遺憾嘅咧就係水主係冇 GX， 抽唔中 GX 啊！好，咁跟住我哋另外咧又抽到啲例如呢啲咁嘅正嘢啦。我哋啱啱咧發現咧呢隻啟蒙係癲嘅，佢個招咧下邊啲招咧200攻擊，但係如果你集幣咧集唔中咧，就1血都扣唔到人。係啦，一係就上面嗰招130血，但係咧就要 discard， 即係你要棄牌，草同類都棄置晒。所以啟蒙我覺得好似好勁，但係用起上嚟真係好揾命搏。呢個阿 Kaiser 我想中，結果中到嘅。叉字福，咁我哋接住嚟就梗係講埋其他嗰啲 GX 啦。首先係呢張水閃嘅貝貝龍，即係而家 Kaiser 有2張貝貝龍 GX。好，跟住到呢張阿 Kaiser 所謂嘅特朗普嘅 GX， 好似係話最唔值錢嘅 GX， 唔知係咪咧？係，唔知係咪因為特朗普班？Your face, your price。跟住呢個就係太陽伊貝嘅 GX， 正嘢。好，到最後呢個就係我哋 Kaiser 一見到就正啊！金邊啊，金邊嘅港 energy 啊，係我哋今次36包卡入邊抽到嘅最值錢嘅一張卡就係呢個。雖然係 energy 卡，但係金邊就係已經爭好遠嘅一個價錢，真係套嘅啫。正如你成副 deck 都係金邊 energy， 或者今日嘅金邊 item， 你玩晒啦。係，好嘛？
就係咁樣啦。我哋今日開心嚟呢度啦，同大家講再見啦，再見。